今日同大家實試呢，就係一部價值加埋接近港幣100萬嘅 Music Server， 就係荷蘭 Tyco Audio 旗艦嘅 Olympus Server， 再加埋 Olympus I/O 啊！一講到咁貴嘅 Music Server 呢，覺得全世界嘅電腦都係播一樣聲音嘅人呢，相信一定唔會錯過機會喺評論區裏面發表意見啦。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意見發表，非常之正常啊！但係如果你對音樂伺服器有啲研究，可能玩緊萬幾蚊機、幾萬蚊機，其實你都係一個相信或者聽過，覺得音樂串流機都有音質高低之分。而今集呢，應該就係呢一類音樂串流機天花板級嘅位置啊！當然賣到咁貴，未必係我同你會買嘅產品啦。但係 Tyco 做呢一部 server 入邊嘅理念同埋技術，可能對你玩電腦音響或者串流機有一啲啟示作用。仲有，我當你完全唔會玩呢啲音響器材產品，淨係用翻你部電腦嚟到播歌。片尾我會同大家分享，就住點樣淨係用一部電腦可以玩得好聲啲嘅呢一個題目去訪問專注 high-end 數碼音樂串流機10幾20年嘅 Ben Sir， 佢分享佢自己嘅經驗同埋心得俾大家。我覺得你只要對電腦音響有少少興趣，你睇咗片尾嘅訪問，一定有啲嘢落袋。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荷蘭 Tyco Audio Olympus 嘅 server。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有新片推出你先至會收到通知嘅。好 ，hello 咁多位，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 Violet Audio 咧，咁見到 Ben Sir 啦，咁我哋今日試嘅咧就係 Tyco 嘅最新旗艦 Music Server， 咁就叫做 Olympus。Tyco 呢個品牌係點樣成立啊？點樣嚟嘅咧？佢哋喺2014年成立嘅，佢係一間荷蘭廠啦。老闆就兩個 founder Edward 同埋 Emil， 一個主要負責好多啲 marketing 同埋一啲 idea-wise 嘅嘢。咁 Emil 就大部分負責一啲係技術啦、開發啦、硬件嗰邊嘅嘢。咁佢喺2016年喺慕尼黑展就出第一個產品，嗰陣時叫 SGMS 第一部機叫 SGM2015。嗰陣時講緊大約港紙係講緊12萬幾，做落又開始都有啲師兄係會欣賞啦。上一代同呢一代每一次都係做 trade in 嘅，可以大家補差價咁樣 trade up 嘅。總之你補埋個差價，咁你就可以升級咯。咁所以都有好多唔同嘅 user 中意佢呢種做法嘅。A dozen bluebirds. All the flowers would have very extra special powers. 今日要介紹嘅呢一部 Tyco Audio 嘅 Olympus Server 咧，係有少少複雜嘅，但我盡量精要啲講啦。首先係廠方旗艦嘅 server 嚟，即係咩呢？再簡單啲，一部用 Windows 行 Run 嘅電腦，咁 CPU 咧係用 AMD Threadripper 嘅32核心，記憶體係128GB DDR5， 主機板咧就係華碩 Server 級嘅型號啦，支援 PCIe Gen 5，有4條插槽，俾用家插唔同嘅模組。轉頭講啊，音樂儲存方面咧，用咗一隻 U.3 接口嘅企業版 SSD， 成個作業系統咧就係裝喺 Intel Optane 嘅 SSD 入邊，都係為咗高速同埋低延遲啊。作業系統咧係用 Windows 11 IoT Enterprise 嘅 LTSC 版本啊。電源方面咧就係全電池供電架構啦，機入邊有2組電池供電模組，一份咧就係俾主機板用，另一份咧就係俾各組插喺 PCIe Gen 5插槽嘅插卡用嘅。充電咧就係用一個氮化鎵技術做嘅線性供電，佢可以不斷咁樣為電池去充電。你可以用手機 App 自定充電時間，就可以好輕鬆咁樣控制喺播歌嗰陣時完全用電池供電啦。頭先講咗呢部機係可以插好多唔同嘅卡啦，咁究竟插啲乜嘢卡呢？首先呢個 Olympus 預設就有一張 XDMI 嘅基板，係由廠方特別針對作業系統寫 ASIO driver bypass 咗作業系統嘅音頻處理，直接將聲音信號輸送到去呢塊插喺 PCIe 插槽上面嘅 XDMI 硬體輸出卡啦。而喺呢塊 XDMI 卡上面咧，仲可以裝多一塊細板。基礎咧有2個版本，包括內建解碼嘅模擬輸出模組或者係數碼輸出模組。不過玩得呢一部 server 嘅人咧，呢個內置解碼應該滿足唔到佢哋嘅，
數碼輸出模組咧就支援 SPDIF、AES-EBU， 咁呢啲係基本嘢啦。咁當然呢部機有4條 PCIe 插槽，仲有啲咩卡要插呢？包括支援10GB SFP Plus 嘅網絡卡，或者專為其他解碼牌子而設計嘅 I2S 專屬輸出卡。冇錯，依次佢出咗一個叫 XDMI 卡嘅 Olympus Server 裏面，咁嗰張卡咧就佢係一個母子卡嘅結構嚟嘅，佢可以插好多種唔同嘅子卡。我買咗部其他今日買翻佢嗰張 I2S 卡，咁就可以用盡佢嗰部解碼器嘅最靚嘅嗰個輸入。有幾多間廠係可以做到啊？咁如果你係話一啲 tailor-made 嘅 I2S 卡，譬如 MSB 啦、AWS 啦、Lambertseter 呢3間，咁佢跟住就會希望再同埋其他嘅行HDMI I2S 嘅卡，再去傾埋可以拎到嘅 spec， 就希望做多幾個貨到唔同嘅解碼器。活在人煙中，獨我是我自由，願那花香不會凋謝，靈活火心，我只孤單一個過，望向天邊多了，給世人喝彩。睇睇入邊咯，好嘛？好，係咁有2部嘅，而家我哋開呢個 server 版。係冇錯，個 Olympus Server 先。開咗螺絲㗎，而家我哋。冇錯，因為時間咁樣，我而家開咗佢頂蓋啦。佢本身係一個天地蓋嘅結構嚟嘅，咁佢成個頂蓋就係一個 CNC 一體過咗一個頂蓋啦。下面就係嗰2份電池啦，完全 Tyco 自己研發嘅2張愛嚟接駁住 Olympus I/O 嘅 interface 卡。係啦，大家都見到 Olympus Server 隔離仲有一部細機啊，細呢部咧就叫做 Olympus I/O， 用唔用佢，你部 server 都係正常運作嘅。咁點解要加佢呢？就將所有嘅輸入輸出網絡端子全部擺晒過去 I/O 嘅另一邊。咁 server 同埋 I/O 之間呢，就利用高速嘅 QFSP 線2條互相連接，將有可能嘅噪音干擾進一步分隔。咁而呢一個 I/O 外置模組呢，都係用電池供電嘅。重量 server 嗰部係接近60公斤啊，都相當之重型啊。其實佢同其他 high end 嘅廠最大嘅分別係咩？咁佢要做嘅嘢就我盡量想將所有嘢撳到最盡嘅 latency， 盡量唔需要有任何嘅 process switching。佢哋嘅 belief 嚟講，我要係做一部最 dark、最多 micro detail、最靜啦。喺我嘅某程度上，咁我覺得係啦。When this whole world starts getting me down and people and there the world below can't bother me。 Olympus Server 啦，用翻佢嘅解碼啦，駁去Bespoke 嘅無源前級。咁嘅後級就係一對 Westminster Labs 嘅 Ray 嘅一對後級啦，對喇叭就係 Astolon 嘅 XB Mark II 全圖磁帶鍵。而家我哋用緊嘅嗰個 switch 咧 ，Tyco 呢間廠嘅嗰隻 Extreme Switch。You made me feel as though I was enough。 天空風中一野花淌過 I know I needed you but you never show。 首先咧，唔係翻自己試音室試咧，其實我係唔係淨係聽一部機嘅聲，我係聽埋 Ben Sir 成個彈成套機嘅聲啊。咁所以為咗要聽多啲 Olympus 嘅聲音，我就用埋佢嘅內置解碼。正路嘅用家應該係另外再加多一部100幾十萬嘅解碼嚟聽嘅。講佢嘅聲其實好簡單嘅啫，佢真係可以做到數碼器材好難做到嘅嗰一種，靜如深海伸手不見五指嘅絕對漆黑。唔單止係背景嘅靜，係加埋一望無際嘅聲場，
又闊又深無邊際嘅聲場重現啊！另外當然佢會有極致嘅分析力，完全冇壓力嘅動態表現，再加埋一啲只有 high end 器材先至有嘅微動態同埋高貴感啦。但係佢最勁嘅係乜嘢呢？就係佢做齊晒以上同音效有關嘅所有嘢之後，係竟然近乎冇人工化嘅，聲音依然係自然活潑有音樂感。以咁強勁音效嘅重播嚟講呢，聽得耐一啲都唔會攰，反而你係會想越聽越多添。好啦，咁讚到佢好誇張啦，咁佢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咁我每次評論產品我都會講產品嘅不足啦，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嘅，希望各方明白啦。呢部機嘅不足當然就係佢價錢離晒地啦。咁當然如果你本身已經係 Tyco Audio 嘅用家，你淨係需要俾原價嘅差價呢，就可以 trade in 換部新機翻嚟，係的確令到用家好舒服咁樣跟住佢升級嘅。咁但係如果唔係用家呢，咁我唔知用咩方法啦，可能你去坊間買部二手嘅 Tyco 翻嚟，然後攞去升級，唔知得唔得啦。佢而家暫時咧只可以用 Roon 嚟到重播嘅啫。咁如果你本身唔係太中意用 Roon 嘅話，佢目前咧就冇其他嘅選擇俾你咯。另外，如果你唔係用緊頭先所提及嘅幾隻牌子解碼嘅話咧，暫時咧你就只可以用翻 AES EBU 呢啲傳統界面嚟到連接住呢一部 server 啦。規格上咧就冇得攻頂啦。不過好老實，今次我近乎係叫佢讓半臂啊，用翻佢自己嘅解碼嚟到去聽聲。都已經有咁樣嘅效果，如果再加埋其他 high end 嘅解碼呢，都難想像佢嘅聲音可以去到咩境界。好啦，實試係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呢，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賣幾多錢，同埋喺呢個 Wallet Audio 度預約一個試聽啦。咁今集嘅測試就嚟到呢度為止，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嚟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咁貴嘅 music server 咧就當然唔係人人買得起啦，但係用電腦玩音響咧就應該好多人都有喎。以下咧就係我訪問阿 Ben Sir， 問一問究竟如果我只係得一部電腦，想令到我自己嘅器材好聲啲，究竟有啲乜嘢方法？佢有啲咩意見呢？咁跟住咧，我係想問一個問題啦，就係如果我係一個普通用家，咁我負擔唔到咁貴嘅server，我只係一部嘅電腦嚟到玩嘅啫。其實有冇啲咩係好簡單嘅方法都可以輕輕咁樣提升到我系統嘅音質？當然都係有兩個層面嘅。如果唔識 IT 講，我真心講，我都覺得搞好個線性穩壓咧，令到啲 switching 裡面嘅噪咧喺個底板上面嘅干擾喺個 signal ground 裡面干擾越少咧，係越好嘅。如果係一啲佢自己本身有少少 IT 背景嘅，佢可以做到無論 Mac Mini 又好，或者係 Windows 機都好啦。佢睇下佢有冇辦法可以將佢嗰個播放軟件，如果可以嘅話，就將佢擺落去淨係一個 CPU core 度，同其他嘅系統裡面嘅嘢咧，盡量隔離咗佢，咁就令到佢唔會同你不斷要喐嚟喐去個 process。我曾經有玩開一個泰國有一個軟件叫 Federalizer 嘅，佢會將你大部分一啲同播歌無關嘅軟件咧，嗰個係付費，我記得係幫你撳低晒佢，希望就係令到你嗰個 CPU 盡量只係可以做到播歌個工序。咁我覺得係幫到手嘅。咁啊，唔同嘅 OS 咧，即係 Linux 啊、Windows 同埋Mac OS，係咁我邊種嘅 OS 係容易啲 native 一開已經係比較靚聲啲嘅咧？一開聲計啊！近年我覺得其實 Windows 係得嘅。Linux 其實我哋香港其實好少師兄會自己玩 Linux 啊。識得玩 Linux 嘅人，如果佢裝個 Ubuntu 或者 Debian 嘅，佢做 scripting 嘅時候就已經做到，即係喺個 Linux 上面寫嘢可以做到好多嘢啦。喺 Mac 機同 Windows 嚟講，我其實覺得 Windows 其實只要你識得少少 core management 咧，就已經可以做得好好聲。Mac 機有時其實係咪完全可以一定贏 Windows？我覺得兩題，我覺得唔係全部軟件都係 native for M 系列嘅 CPU。你要了解嗰間播放軟件嗰間廠，可能佢已經重新為咗 M 系列 CPU 已經重寫咗。即係寫到明嘅，你有兩個 software， 一個咧就係 Apple Silicon， 一個咧就係X86嘅，咁咪得啦。不如就下載翻Silicon CPU 嘅嗰個版本，理論上應該 latency 係撳得最低嘅。一部電腦入邊咧，咁大部分都有風扇嚟到做散熱啦。咁可唔可以完全做到 fanless 嘅散熱，係會對聲音有幫助咧？我覺得其實好似睇落去好大影響，但係其實個風扇嘅影響其實又冇我哋想象中咁大。喺速度啦，我如果你話可能佢係真係2-3千轉嘅，可能個分別係大啲。Noctua 嗰類型咧，其實好多時佢都可以校到慢速咧。我有試過掹嘅嗰陣時，夾硬有幾分鐘咧頂唔爭啲個 CPU 係頂唔順嘅，又唔真心爭太遠。我覺得可以唔使你嗰個追求嗰一點咯，即係反而個風扇物理上嘅噪音反而仲會影響到你聽嘢添。係
呢個絕對，呢個我覺得如果佢真係行得快 high speed 嘅時候，我反而覺得影響大。但係你話佢所產生嘅 EMI 同 RF 咧，因為佢都係 PWM 噶嘛，咁佢都會傳翻落去個底板。我覺得反而唔係咁大。我覺得如果你譬如話平時我都可以保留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當然你覺得心理上，我覺得可以熄咗個 fan 都行到個 CPU 冇事，咁梗係最好啦。哦，咁要好低功耗嗰啲 CPU 先得。係啦，或者佢真係個整體上面嘅成個 heat 聲咧，真係要做得好完備咯。就因為你聽歌其實都唔需要用好多 CPU 嘅 resources 啦。咁有啲人就覺得要慢啲得，慢啲冇咁大干擾。但係有啲嘢就要快。咁其實快同慢分別喺邊度咧？我有接觸過快嘅 CPU 嘅 music server 啦，亦都有啲慢啦。快嘅好明顯，佢其實想將嗰個 latency 盡量撳低。嗰啲咧就我要好高 CPU 嘅速度，但係我用佢最少嘅部分，即係我要用到5G，但係我永遠基本上你永遠都冇見到個粒 CPU 咧超過1% 嘅 consumption，等於其實我哋玩大 power 嘅後級嗰種做法。我用一個800火或者400火，我唔係因為佢個對喇叭要400火嘅功耗，係因為佢有400火嘅功耗，而我淨係用佢最少嘅嗰個位，咁佢係最好聲。咁亦都有啲廠咧，希望用低功耗 CPU 嗰種做法嘅，咁佢就希望個 CPU 平時使用嘅時候就唔好扯到嗰個嘅線電裏面太多電流量。就算一個好嘅線性混合啦，攞好高嘅電流量嘅，佢都有一啲嘅 noise 會 generate 出嚟嘅。我見到有一啲嘅 music server 廠，我要低功耗，你永遠可能都係攞緊我 1A、1.5A， 咁我就可以做到一個超低 noise 嘅 regulator。咁其實佢哋兩者嘅目標係一致嘅，不過方向唔同啫。係。咁快同慢咧，除咗係CPU 之外咧，內存都係㗎。咁而家仲有冇人係會用 hard disk 嚟到做內存嘅咧？定係全部已經轉晒 SSD 㗎啦？我都有見過有啲廠佢係有用 SSD， 有用 hard disk 嘅。佢轉咗用 SSD 之後，我唔覺得好聲咗。如果啲人玩掃播咯嘅話，佢啲 file 係擺落去一支 NAS 度嘅話，咁我覺得就不如用翻 hard disk。SSD 會唔會分 SLC 啊、MLC 啊、QLC， 即係佢哋都有唔同聲咧？絕對一定啦，大家都明白 SLC 做唔到咁大啦 ，TLC 同 MLC 有時你可能都未必好聽得出，但係 QLC 我覺得係真係聽得出，係明顯咧係差啲。其實我反而覺得好多時可能佢 server book 嘅設計影響個幅度比嗰隻 SSD 咧唔同形式嘅會更大添。即係可能近年你見到有啲人有啲廠家可能以前用 M.2， 而家可能用到 U.3 嘅 SSD 啦，比以前 M.2 咧係更靜。你今日去到網絡界面啦，而家我哋普遍嘅都係用緊1G 嘅 RAM port 啦。咁當然有啲人用10G 啦，或者2.5啊、5啊嗰啲。有冇人仲係用緊100嘅咧？有，我見好多機都仲係100嘅喎。有啲廠，我有一間廠去熟悉嘅，佢仍然好相信於100 M。佢覺得100 Mbps 係夠嘅，行100 Mbps 嗰類，大部分我聽過嘅嗰堆嘅 switch 嘅 network switch 咧，通常嚟講都係中頻好微啲。咁樣有啲廠就話我要行10G，行 fiber 或者係行高速嗰類嘅，佢嘅通常嚟講個寧靜度係靜啲嘅，即係我可以咁樣概括啦。有冇話邊邊一定叫好啲？我覺得睇下你求咩。咁樣講到高速嘅話咧，咁好多人就係玩到10G或者係用 SFP。唔係 SFP 啊，係 SFP Plus DAC cable 或者係 AOC cable。咁其實玩到咁快，咁有冇用咧？我自己咁睇嘅 SFP 嘅 DAC cable 同我哋平時啲 transceiver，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嘅。DAC cable 其實唔係因為佢高速，係因為佢嘅電流嘅需求量少。譬如 Tyco 好建議大家行 direct attach cable， 係因為個 DAC cable 嘅 consumption 比你一個 SFP 或者 SFP 加嘅transceiver 嘅發射器咧，個電流需求量細好多，差唔多係佢30%。佢唔係因為你電轉光跟住電嗰種靜，係因為佢成個 transceiver 嗰件事，佢嘅電流量需求低又穩定，因此咧令到你後面嗰部 streamer 靜。而最奇怪嘅係條銅線靜過條光纖。你當你光轉電嘅時候，嗰個光學發射器其實都耗電嘅。嗰度其實係一個好高速嘅一個發光二極管嚟嘅。咁因此會令到你嗰張 network card 又好，你嘅 switch 咧個電流嘅虛耗量都頗大，即係話可能佢相對於 DAC cable 嚟講，佢可能講緊係0.2、0.3A， 講緊依個係講緊1A，咁佢就已經可能係講緊係好大，嗰個比例只係咁啫。